2-3年前喺灣仔拍過一個粵菜，我形容佢係粵菜其中一間天花板。2-3年冇去食啦，嚟緊可能我本書會出一個精修版，希望介紹佢哋間餐廳，所以今日就同大家嚟灣仔再拍多次。呢間餐廳玩小眾包房為主，嚟到呢度頭盤一定要食呢個豬蹄筋。圍住啲嚿肉側邊有少少咬口，有少少彈牙，而且入邊係一嚿好香嘅豬肉，係好腍嘅，食落去一啲都唔覺得肥膩。跟住就係雞雜、羊肚菌、羊雞翼。好多人煮個羊肚菌好多係嘥肉，因為佢個味好濃，但好容易流失晒。佢攞個雞嚟包住羊肚菌，就真係鎖住晒成個羊肚菌裏邊嘅味道。除咗羊肚菌，佢哋仲釀咗好多雞雜入去。跟住就係呢個潮式紅燒翅，一般嘅翅咧，佢用啲生粉、熟粉去開，佢哋就用咗淮山磨成粉，要咗個汁做成筋底。火腿都唔係就咁切絲放落去，佢係蒸完再焗，焗完之後留翻啲汁，就攞啲汁就再倒翻落個筋入邊。佢冇用粟粉啊、用嗰啲衫做呢個芡咧，最大嘅好處就係食落去冇咁甜，冇咁黏口。呢個就好食咯，真係驚人啊，好食！睇到個碗就知道係咪真係好食。跟住就係焗下蓋，佢將啲蟹肉全部分晒出嚟，再擺喺個蟹蓋度，上面加少少芝士，再拎去焗，好香。佢出邊有少少芝士。中意食蟹肉呢個就真係唔能夠錯過。之後就係東星斑兩食，呢個就係啖啖肉，佢用焗嘅方式，又可以叫啫啫煲嘅方式，上邊擺咗啲麻椒上去，魚仍然保持到一定嘅實淨，又唔係一夾就散，啖啖肉非常好食。第二個食法就將啲旗位就配合呢個黃椒、紅椒一齊去煮，呢個係相當之辣㗎，食得辣嘅一定中意。之後要咗一個雞油雞湯浸呢個蘿蔔，仲有炒得非常香嘅豬油炒菜心，入到甜品就係畫上完美句號，超級好食嘅蛋白杏仁茶。之前已經介紹過幾個朋友嚟，一啲都冇投訴，希望大家中意我介紹，拜拜。